大家好，又係我揸嘅事啊！嗱，呢台車咧就係喺上一段時間，佢話想喺我哋呢度做一個剎車升級，佢話想做一個綠活塞嘅卡鉗，咁啊我哋報價俾佢話嫌貴，咁啊佢就走咗，佢冇喺我哋呢度做，咁啊佢喺出邊做咗，而且個價錢咧係我哋個1/10都唔使，佢做咗之後一啲效果都冇，咁啊而且用嗰段時間剎車越來越響，咁佢而家實在頂唔順啦，冇辦法啦，呢啲噪音咪已經困擾咗好耐，咁啊佢而家開咗台車過嚟，叫我哋檢查究竟係咩回事啦。嗱，大家過嚟睇睇。嗱，喺遠睇咧就係好似一個綠活塞嘅，實際上我哋一近睇咧就係一塊爛裂片啦。佢移響咧就入邊呢度寬衣甩啦，嗱挨到呢度嘅剎車嗰個平衡塊啊，嗱呢度好鬆嘅。所以嗱咁我哋而家喺表面睇咧，肯定係裝咗個漏嘢噶啦。咁我哋就再升起俾大家睇睇，究竟佢裝咗塊乜嘢上去？嗱，咁而家升起嚟啫，我哋過睇睇，佢原隻嘅分泵係一啲都冇變，都係一個活塞，佢只不過出邊係裝咗一塊鐵皮上去。嗱，呢塊鐵皮呢度螺絲上得唔緊嘅，所以佢裝呢塊鐵皮上去咧係有安全隱患嘅。如果喺行車過程中，如果塊鐵皮係甩咗落嚟卡住個轆咧，分分鐘會造成剎車失靈。所以佢裝呢塊上去係一啲效果都冇嘅。有時啲嘢啊唔係話貪平。冇利潤嘅嘢係冇人做嘅。